佢哋兩個一人食多碗咪啱啱好咯。係啊，呢個你中意啊？我中意飲嘢啊！我都中意水果。係 Joyce。喂，中國第8個出口喎，恐怖嘅喎，真係你有冇興趣啊？第8出口 Volvo 就好多人玩啊！你話整得俾我先，一定要掛喺個袋度啊嘛，點會俾我過先嘅？太神奇啦！嗱，我同你哋講，喺呢度有個黃色嘅，我呢度打開先。喺呢度都係有個黃色嘅黃色嘅標誌啦，即係要去有兩個黃色標誌就得㗎啦。輕輕就拍咗落去。沙姜應該要嘅。擺翻去個殼。沙姜係應該要咁出手嘛？沙姜應該係要嘅。就我個相機完成啦。我裝咗呢個先。你哋 rate 下我個相機1 to 10 in the comments。拜拜。